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海，翻咗嚟香港一段時間咧，都試用咗好多唔同嘅 skincare 嘅 product 啦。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，最近呢一個月咧喺香港用咗啲咩嘅好物，好值得同大家分享嘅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咁首先第一樣咧就係我最近翻到嚟啦，因為個天氣咧就真係好唔同啦，同馬來西亞。馬來西亞係熱啦，一年四季都係夏天，咁但係翻到嚟香港咧係會有唔同嘅春夏秋冬啦。咁依家個時間咧就係啱啱翻到嚟嘅時候係10幾度啦，然之後隔住一個禮拜之後，依家又有少少開始轉熱啦，開始有20幾30度嘅狀態，咁所以個皮膚一直都係好唔穩定啦，好多一啲嘅狀況。咁所以翻到嚟咧，我係極度中意敷面膜。咁翻到嚟咧就係試用咗好多唔同嘅面膜啦，自己覺得都好唔錯，咁值得推介俾大家。首先咧呢一款咧亦都係我好中意嘅面膜啦，就係一個 Brain Green。咁其實咧喺萬寧咧，香港嘅萬寧都有得賣㗎啦。咁而且咧佢嘅味道亦都係好多啦。我自己亦都就係親身試用咗好多次嘅。咁呢一個嘅蘿蔔味咧係我最近新試嘅。咁佢係主打一個美白嘅成分啦。咁其實佢敷落去咧，坦白講，我覺得幾種即係4種，好似有4種味啦。對於我嚟講咧，其實嗰個分別都唔係好大，即係佢都係好補水、好好用啦。但係你話唔同嘅 function 咧，暫時我覺得敷1-2片咧都係 feel 唔到佢真係會話變咗白咗啊！呢一個就真係話會令到你好 moist， 即係好濕潤啊咁樣。我覺得其實4種都大同小異嘅，咁你就睇翻你自己想要啲咩嘅味道、咩嘅 function， 你就試一試啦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4種裏邊嚟講咧，我敷咗3隻㗎啦已經，即係蘆薈啦、呢一個竹炭啦同埋蘿蔔咧我都試過，咁我覺得功效嚟講都差唔多，即係都係好保濕，都係好好用。但係你話係咪好明顯見到蘿蔔係會白啲咧？白過呢隻咧？咁我又覺得唔係。咁所以咧，你就可以睇翻你自己個人嘅喜好啦，睇個包裝你就去買去試一試。我自己覺得係真係幾唔錯，因為我係一個敏感肌，但我敷落去冇特別敏感咧，都好貼服。敷完之後亦都係好水潤啦，可以 keep 到1晚嘅至少係啦。咁所以整體嚟講冇乜不良嘅反應，而敏感肌亦都係非常適合使用，所以我自己好推介俾大家。咁而第2款啦，亦都係我翻咗嚟試用咗好多次嘅呢一個面膜，我自己覺得都唔錯。呢一個牌子韓國嘅牌子嚟㗎啦，應該大家都唔陌生。咁其實佢嘅好多唔同嘅系列我都試過，冇不良反應。最緊要係一個敏感肌、暗瘡肌，敷完之後唔會話爆痘，唔會敏感、紅腫、甩皮，已經係非常之重要㗎啦。咁所以呢啲嘅補水面膜咧，自己非常之中意敷，冇乜嘢唔舒服。咁所以我係都推薦大家可以試一試呢個牌子，係啦，我自己幾中意。另外啦，喺萬寧咧，好中意買嘅一個牌子，我之前係諗住推介俾大家，但係一直都忘記咗拍片，咁所以今集咧就一定要拍片同大家推薦呢一個曼秀雷敦嘅面膜，真係非常無敵好用。我自己好中意用呢一個玫瑰味啦，呢一個玫瑰味咧，我係非常之推薦任何嘅皮膚去使用嘅，因為我覺得無論係我媽咪啦，即係一啲面即係熟齡嘅肌啦，一啲後生嘅肌膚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萬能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好補水嘅面膜，敷完之後真係感覺到成個面係 bling 啦、透亮啦、光澤啦，而且咧佢係好性價比係好高，我記得係50-60蚊咁樣一盒，就有好似5至6片，係啦冇記錯，因為萬寧成日都做 promotion 㗎啦，咁所以得閒可以去睇一睇。佢敷落去又係好貼服啦，冇不良嘅反應，而且咧佢係最好嘅就係佢係冇動物嘅成分啦，冇添加礦物油同埋酒精，咁所以咧成件事係非常之好。你敷落去係 feel 到好 natural、好天然嘅感覺，而且佢係有淡淡嘅玫瑰花嘅香味，我自己係好中意。而另外啦，佢呢一個味道我自己亦都係成日都買㗎啦，蘆薈補水，咁係萬能㗎啦，即係無敵㗎啦。而茶樹我自己都敷過，都係唔錯。咁佢呢一個嘅味道嘅還原啦，同埋整體嘅效果，我自己覺得好唔錯。咁所以我係不停回購㗎啦，長期回購、長期擁有。而另外一個咧，我都係真心推薦俾大家咧，就係呢一隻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係啦，希望大家對焦到啦。呢一個就係綠豆嘅面膜，咁我最近咧都係好中意用嘅。佢係一個清潔嘅泥嘅 mask 嚟嘅。
首先咧，佢聞落去咧，就真係會有淡淡嘅綠豆嘅味道啦。我自己覺得係幾香嘅添啊，咁所以我自己係好中意用啦。佢係會有埋啲好似綠豆嘅渣滓，會有少少粗嘅顆粒。敷上面嘅時候咧，佢係 feel 到係有少少涼涼地，跟住係好舒服，唔會覺得有敏感同刺激啊、吉啊、乸啊呢啲感覺，佢都冇嘅，亦都唔會過分乾。佢敷完之後咧，亦都有一定嘅清潔能力，會 feel 到啲黑頭啊、粉刺真係浮咗出嚟，係容易清咗好多。我係 keep 住，其實已經用咗一大半㗎，其實都差唔多用晒。我基本上係1個禮拜敷2次，翻到嚟咧係不停咁樣做呢個深層清潔，你會見到所有嘅黑頭粉刺係褪出嚟比較快。同埋我中意佢咧，就係我敏感肌，通常敷完泥 mask 都係玩完㗎啦，成塊面係紅晒。腫啊呢啲咁樣嘅情況，咁但係佢呢一個神奇地係沒有事情發生，咁所以咧係非常之開心。敷完咧，佢真係成塊面係白淨咗啦，之後黑頭粉刺係飛咗出嚟啦，好容易清理到啦。你即使唔用黑頭針，唔用任何嘢去挑，都係好容易出咗嚟。同埋我好中意佢洗面嗰一下咧，你可以輕輕打圈咧，佢有好多唔同嘅綠豆碎喺度幫你做埋個磨砂清潔。所以好明顯 feel 到咧，成塊面嘅感覺係輕咗好多。咁我亦都好中意佢嘅包裝，好簡單、好乾淨、好整潔。咁最緊要係效用真係喺度啦。咁所以我翻到去馬來西亞都好啦，我都係會繼續回購嘅。最後一樣我自己去真心推薦俾大家咧，就係我呢排咧都試用緊呢一個新級嘅防曬。我覺得佢嘅 SPA 50+PA 4個加咧，佢成個效果係幾唔錯。佢呢條 line 嘅系列，我自己用咗佢呢一個紫色同埋粉紅色。粉紅色咧係會有另外會令你粉嫩啲啦、白淨啲啦。呢一個亦都係提亮嘅。試俾大家睇先，咁想擠出嚟咧，我自己中意佢咧就係唔立啊，好水潤啊，好似咁樣咧，你輕輕推一推咧，佢已經係好吸收，跟住咧係唔需要上水粉。我平時好驚嗰啲防曬咧係好立啦，跟住要上水粉。佢唯一嘅有少少可能危險性嘅就係敏感肌，你要自己親身去試下會唔會有敏感。show 翻我自己敏感肌咧，我用完冇不良反應啦。咁所以我係有 keep 住繼續用嘅，佢係真係整體係提亮咗，都好誇張下，你見唔見到兩隻手嘅分別？咁所以咧，佢嘅提亮效果真係唔錯，上咗面之後係會有嗰種 bling bling 白淨咗嘅感覺，但係好自然，唔會覺得你係化咗妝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係幾中意做呢一個偽素顏嘅感覺。即係如果你係想唔化妝，但係又擁有好嘅皮膚，亦都好想要揾一種清爽透亮少少嘅防曬，咁呢一個真係可以適合你，你可以試一試。上到面之後，你俾佢吸收咗之後咧，我係碎粉都冇上，就直接出街添㗎啦。咁佢蘇花全日裏邊嚟講，我冇乜不適，直至到翻嚟卸妝都冇不適嘅反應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佢嘅性價比係幾高，得閒可以試下。好啦，咁今日嘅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類型嘅分享啦。因為我翻咗嚟香港唔係好長嘅時間啦，咁所以都好少時間可以發掘到更加多嘅寶貝。咁所以咧嚟緊嘅片咧應該都要翻到馬來西亞咧，繼續發現一啲嘅好物再推薦俾大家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